係，大家坐翻埋位未啊？咁我就派翻啲測驗卷俾大家，因為今次測驗啲題目比較難，所以大家都唔係攞到好高分數。大雄，係。大雄今次都一樣攞到100分啊！點解你測驗成日都可以攞到咁高分㗎？攞到高分其實係好正常嘅事嚟。好好，其他同學都要向佢學習啊！好唔忿氣啊！點樣努力都攞唔到100分以上。睇下，係佢啊！係好多人讚嘅天才少年啊！佢幾時都係咁出眾噶。大雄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你做完晒啲功課啦？哇！唔小心瞓着咗添，要快啲做先得啦。咁你一直喺度做緊乜嘢呀？你約咗靜香話去佢屋企度玩噶，佢話親手整美味蛋糕等我哋去食噶。大家都已經去晒佢度噶啦。啲功課你唔係應該一早就做好晒噶咩？你好煩啊！阻住你係我唔啱，都係因為我實在太蠢太冇用啦。哆啦 A 夢，你自己一個人去玩啦。唔開心都唔使發咁大脾氣噶。攞住啦，翻過去做功課啦。係啊，咁快做好晒咯？係咩嚟噶？電腦鉛筆，無論係幾難嘅題目，支筆裏面嘅智能軟件都會幫你自動咁答晒啲題目噶。真係好犀利啊！好，我哋快啲去靜香屋企玩啦。喂，俾翻我啊！你支筆咁好玩，你就俾我玩多一陣啦。喂，班花，搞咩啊？你仲未做完晒啲功課啊？我哋去靜香屋企食蛋糕啦。今次老師俾嘅功課又多又難做啊！我做到而家都未做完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幫你啊！做功課啫嘛，好簡單啫。嗱，做好啦。大雄，你係幾時變得咁聰明咁叻噶？你唔好理咁多啦。喂，小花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仲未做好功課。睇下，都好簡單啫。嗱，做好晒啦。好奇怪啊！大雄佢突然叻成咁，肯定有嘢瞞住我哋啊！靜香嚟咗啦。對唔住啊，因為爸爸有工作喺度做緊，所以話屋企今日唔可以太嘈。阻你一陣先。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你亂寫啦，搞掂晒。又會咁樣嘅？全部都做好晒啊！大雄，到底發生乜嘢事啊？我有咩事啊？你不嬲都係最怕讀書噶。係咪食咗啲令人聰明嘅藥啊？有嘅話就俾啲我食咯。你哋講咩啊？太過分啦！其實係呢啲都係我平時付出努力得翻嚟嘅成果。因為喺你哋瞓覺嘅時候，我仍然好努力咁溫習，先會變到咁叻。其實你哋唔使放棄噶，只要認真溫習，你哋一樣可以好似我咁叻嘅。係咪真噶？好開心啊！玩咗咁耐都夠啦，大雄，你還翻支電腦鉛筆俾我啦。借俾我玩耐啲啦，係因為聽日仲有一個好難嘅測驗啊！唔可以，你咁樣同出貓有咩分別啊？借埋呢次啦，我都已經咁大個仔啦，好想考翻一次100分啊！大雄啊！原來係咁，我知道啦。原來真係因為嗰支好似鉛筆嘅法寶啊！我都想有一支啊！有乜嘢想要就攞佢翻嚟，係我關純嘅做法。好啦，我知啦。等我下次放大假，一於就帶你去環遊世界啦！好嘢！仲有就係大雄，你想要乜嘢，我都會買俾你噶喎。咩都可以啊！總之乜嘢都買俾你。哇！你應承咗我噶啦！爸爸，你點可以口輕輕咁乜都應承噶？大雄話所有科目測驗都可以攞到100分喎，呢啲咁嘅事有可能會出現咩？
唉，你又覺得啱。肯定係會出現咯。只要我有呢一支電腦鉛筆嘅話，嘿嘿，我一定會帶埋哆啦 A 夢去噶，一齊去環遊世界。嗰種目光，佢嗰種睇唔起人嘅鄙視目光，就好似望住個好卑鄙嘅人咁啊！做咩要理佢喎？聽日我一定要用佢嘅。測驗卷已經派晒俾大家啦嘛。好啦，開始啦。好啦。哎呀，你翻嚟啦！我翻嚟啦。支筆俾翻你。我測驗冇用過佢。你好叻啊，大雄！不過今次嘅測驗我可能又係得0分啦。哦，啊，呢支係用普通嘅鉛筆加工之後嘅假嘢嚟做喎。係假嘢嚟，奇怪啦，支筆係幾時俾人換咗噶？因為今次測驗啲題目係難啲，所以大家都唔係攞到好高分。不過胖虎係攞到100分，大家睇下啦，得我攞到100分啫。係佢啦，胖虎，還翻支電腦鉛筆俾我啊！你喺度講咩啊？我唔知道喎。爸爸，你係咪開心到喊呢？你測驗成日都唔合格嘅，冇可能突然攞到100分。照盡咗你唔合格都冇所謂，但係你點都唔應該做埋啲唔正當嘅行為，衰仔！胖虎，我以後都會俾心機讀書㗎啦。